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嚟玩 Minecraft 嘅 P 嘅Hunger Game，咁我哋而家即刻入去啦啊！咁呢個房間呢仲咁係啦，咁我就換咗 skin 嘅。咁我之前有集都講咗，但係冇詳細俾你睇個樣啦。咁佢個嘴隔離係個咪㗎。OK， 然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呢邊個箱啦。然之後又都開，咦，開唔到啊！呢邊未有人開。喂！走，有個人冇 skin 喎。嗱 ，come on，走啦！算啦，我自己走好唔好啊？等人殺咗佢啦。我唔知啊，呢樣嘢就跟住咁到到3月咧，咁我哋應該冇咩會拍片嘅。咁係啊，佢而家殺緊我。咦，好乞人憎啊你！OK，咁我就殺咗佢。咁咧，我而家食翻嚿，我要熟雞啊！咁咧，係啦，入去粒嘢，咁我就應該冇人嘅呢度。其實我唔明佢哋擺啲鐵桶喺度有咩係幫我，根本幫唔到我哋嘅，係咯。咁啊，行啦，走啦，我哋有個頭路嚟㗎。咁我想翻返去 spawn point 啦。咁我估呢個箱應該暫時仲未有人得嘅。啊，有3嚿熟雞，幸福咯喎！咁我就唔明，我啱啱用嗰個斧頭彈佢唔死，咁我用翻呢個斧係打佢啦，唔好嘥嘢。係啦，我啱啱唔知咩事啊，用爆咗。咁咧入邊有箱仔啊，咁我入去睇下，應該俾人拎咗，是但啦。OK，咁我哋去其他嘅出口睇下有咩箱啦。咁我而陣間佢，嗰度有個人，2個3個啊！哇，走咯，冇用佢硬拼。嗰度仲有一個，哇，走咯！喂，爆叉啊！有啲賤喎。嗰個，喂，有冇咁衰啊？咩人嚟㗎？我搞掂佢先。你搞掂你啊！搞掂你，搞掂你，搞掂你！咁多下，佢應該死咗啊！唔好死啊我！我發現我次次咧都係好唔好彩，令我打佢先，但我都死咗。咁我哋而家嚟好唔好彩。咁你落咗 VIP 啊！